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Steven 啊，係嚟自於香港置業嘅天璽分行嘅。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單位係位於洋日居中層呢個 F 單位，一個係一個3房單位嚟嘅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介紹啦。呢個係一個794尺嘅3房單位。咁首先我哋見到個客廳啦，見到窗外景觀都係一個內遠景嚟嘅。然後呢，我哋轉個身就望返飯廳嘅位置啦。然後呢，我哋進入咗臥室區嘅位置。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呢都有2個窗㗎喎。咁主人房嘅空間好寬敞，同埋呢個位置呢都可以擺一個嘅衣櫃。主人浴室都有自己嘅窗嘅。另一間睡房啦，最後一間房啦。客用嘅洗手間，廚房呢嘅設施都齊備嘅喎，亦都有自己嘅窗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。